今日同大家分享嘅題目就係如何親近神，點樣親近神先係正確嘅親近神呢？咁我哋睇下聖經點講。喺路加福音1章74、75節就咁講啦，叫我們既從仇敵手中被救出來，仇敵即係撒旦手中啦。咁我哋被救出嚟點啊？就可以終身在他面前，終身喺神嘅面前，坦然無懼地用聖潔公義去侍奉佢。嗱，呢個係神提醒我哋，佢救咗我哋出嚟噶啦。咁我哋咧就要唔好驚，用聖潔公義去侍奉佢。咁點樣聖潔？點樣公義啊？咁我哋就要睇翻聖經有啲咩教導啦。咁聖經喺摩西頒布嘅律法之中咧，就係幫助我哋，幫助佢子民與神建立親密嘅關係。咁我哋點樣與神建立一個親密嘅關係啊？就睇下利未記第1章至第9章就講有關呢啲事啦。嗱，咁利未記1章至9章其實就講咗5個獻祭。咁呢5個獻祭嚟講咧，有贖罪祭，大家有冇留意有2個贖罪祭嘅？一個叫贖罪祭，一個叫贖愆祭，就係解決我哋罪嘅問題，即係話解除去我哋嘅污穢，令到我哋聖潔。跟住嚟講咧，就有燔祭。燔祭係將祭物全燒上去奉獻俾神嘅，咁即係預表着全人嘅奉獻啦。咁就有平安祭、素祭同埋奠祭。咁平安祭嚟講就係與神交通，素祭咧就係與神同行，喺生活上活出神嘅旨意。奠祭就係使到神喜悅。嗱，咁究竟佢想講啲咩俾我哋聽啊？5個祭，嗱，我哋用圖解同大家去分享。嗱，正如頭先我話，點解喺獻祭方面，獻祭就其實幫助我哋去親近神，與神建立一個關係嘅。但係點解會有2個贖罪祭㗎？原來第一個贖罪祭，我哋就係因為耶穌為我哋釘喺十字架上贖咗我哋罪，因為我哋自己係冇辦法贖我哋嘅罪嘅，我哋個個世人都犯了罪，個個一路步向滅亡。神嘅恩典同埋憐憫為我哋預備咗呢個救恩，就係差派佢兒子耶穌基督為我哋嘅罪釘喺十字架，就係贖出咗我哋嘅罪。所以信耶穌得永生，就係要與神親近，就一定要信耶穌，由信耶穌開始，就係耶穌為我哋獻上呢個贖罪祭。咁我哋信咗耶穌之後，仍然有一段好長時間喺地上生活噶嘛。咁我哋好容易咧，又走翻以前嗰條道路，犯翻以前犯嘅罪噶。咁有乜嘢去提醒我哋避免去犯罪啊？就係神嘅律法咯，提醒我哋邊啲唔好做嘅，我哋就快啲停止唔好做咯。咁嚟講咧，但係我哋一個唔覺意犯咗罪咁點啊？咁就要自己去將呢啲我哋以前嗰啲錯誤嘅思想行為觀念，當我哋睇咗律法之後，發現咗之後，就要一一要釘死佢，釘死佢。咁燔祭嚟講咧，嗱喺新約羅馬書就好清楚話俾我哋聽啦，將身體獻上當作活祭，是聖潔的，是神所喜悅的。咁平安祭嚟講，如果睇中文咧就好難解嘅，但英文嚟講咧就係講一個叫做 fellowship offering，即係話與神相交。我哋點樣與神相交啊？就話俾我哋聽，讀聖經、祈禱咯。讀聖經就係聽神嘅教導，祈禱就係將你有啲咩問題話俾神聽咯。好啦，咁我哋喺生活上將神嘅教導應用出嚟咧，我哋就係與神同行啦。嗱，大家有冇留意啊？我啲圖片冚唪唥都喺新約嗰度講俾大家聽噶，舊約就係講咗5個祭俾大家聽，然後新約就係解釋神嘅律法，佢個背後嘅意思話俾佢聽。大家有冇留意到呢一點啊？好啦，正如我頭先話俾大家聽啦，點解會有2個贖罪祭啊？第一個就係因為我哋世人愚昧無知，一出世就走錯路，講大話說謊話，一出世就敗壞。結果神就話俾我哋聽，罪嘅工價乃是死，呢個喺律法就話俾我哋聽噶。咁我又唔想死，咁點搞啊？律法就話俾我救你唔到啊，但係我可以指示你揾耶穌救你命。所以律法就係一個訓蒙嘅師傅，指我哋去尋找耶穌基督嘅救恩。睇唔睇到啊？律法係好重要噶，所以我哋信耶穌得永生，嗱，呢個好重要。好啦，當我哋信咗耶穌之後，耶穌就潔淨咗我哋嘅罪噶啦。因為點解喺利未記11章45節就係咁講噶？神就對佢子民講啊，你們要聖潔，因為我是聖潔的。咁我哋點樣聖潔啊？你們要紀念遵行我一切嘅誡命，成為聖潔啊！睇唔睇到啊？咁我哋幾時遵行佢一切誡命啊？就係我哋信咗耶穌之後，耶穌潔淨咗我哋噶。但係因為我哋仍然都喺呢個污穢嘅世界生活噶嘛，好容易又被染污噶。所以喺民數記15章40節就提醒我哋啦，我哋要紀念神一切嘅誡命，紀念同埋遵行一切嘅誡命啊！咁我哋就會成為聖潔啦。因為神喺民數記16章5節就講啊，誰是聖潔的，誰就叫誰親近他。所以睇唔睇到啊？希伯來書又再話俾我聽啊，人非聖潔，沒有人能見主面啊。
所以換句話講，如果我哋對律法一啲都唔認識，我哋點聖潔咧？睇唔睇到啊？所以我哋信咗耶穌之後，我哋為咗避免地上嘅污穢不停咁污穢我哋揾咩嚟潔淨自己啊？神嘅律法咯，睇唔睇到啊？所以當我哋發現，哎呀，死一個唔覺意中咗招的話咧，我哋就藉着神嘅律法提醒我哋，你又中招啦咁樣。咁我哋點搞啊？唯有認罪悔改，將我哋啲舊嘅惡習釘死佢咯。咩叫釘死佢啊？控制佢啊！邊有講啊？喺創世記，當阿該隱唔喜歡佢佢個細佬亞伯，因為神喜悅亞伯嘅獻祭，唔喜悅該隱嘅獻祭。於是嚟講咧，佢嘅心思意念就懷有嫉妒。嗱，神就提醒佢啦，你要控制佢。如果唔係咧，呢啲罪惡嘅意念咧就會控制你噶。結果歷史就話俾佢聽，佢冇聽神話，佢冇控制佢啲心思意念，結果佢就殺咗佢個細佬亞伯。睇唔睇到啊？所以律法就係幫我哋提醒我哋，哇！呢啲神喜悅嘅當我哋有啲心思意念行為咧，我哋快啲停止佢，控制佢。咁我哋就係聖潔啦。咁頭先話咗俾你聽啊嘛，我哋信耶穌，耶穌為我哋釘喺十字架上啊嘛，就成了咒詛啊嘛，就贖出我哋脫離咗律法嘅咒詛啊嘛，因為罪嘅工價乃是死，唯有神嘅恩賜，在他愛子耶穌基督裏乃是永生，所以我哋信耶穌得永生咯。咁我哋信咗耶穌，我哋得咗個永生，咁我哋點樣去保存呢個永生啊？就遵行佢嘅律法，喺羅馬書10章5節話俾啦，遵行佢嘅律法就得以存活啦，我哋個靈性嘅生命就可以繼續存活啦。大家要留意啊！神係救我哋嘅靈魂㗎，佢唔救我哋肉體，因為我哋肉體不停咁敗壞。好啦，頭先話俾大家聽啦，贖罪祭就耶穌做咗啦，贖愆祭處理我哋嘅行為啊。聖經邊度講啊？而家就話俾你聽咯。聖經路加福音9章23節啊，天天背起他的十字架來跟從我啊！咩叫天天背起他的十字架？十字架係一個犯罪嘅刑罰嚟㗎，即係話你犯咗罪，你有呢啲罪喺度，你就要被釘喺十字架。咁你天天背起十字架嚟跟隨啊！就係除掉我哋嘅舊人啊！咩叫舊人啊？舊人係乜嘢嚟㗎？舊人記喺哥羅西，記喺以弗所書第4章第22節就係咁講啦。你們要脫去從前行為上嘅舊人啊！睇唔睇得啊？原來我哋從前嘅行為係神係不喜悅嘅。我哋未信耶穌之前係不喜悅嘅。咁有啲咩行為啊？有淫亂啊、污穢啊、邪情啊、貪婪啊、惱恨啊、憤怒啊、惡毒啊、污穢嘅言語啊、説謊話啊，睇唔睇到啊？嗱，呢啲就係我哋以前嘅行為。儘管我哋信咗耶穌，耶穌潔淨咗我哋都好啦。撒旦係唔會放過我哋嘅，佢好快就會將我哋以前嗰啲心思意念冚唪唥掹晒出嚟，以前你就繼續做噶啦，睇唔睇到啊？所以咪就係點解要俾律法我哋提醒我哋嗱，耶穌已經當你潔淨咗你噶啦，你要保持呢個聖潔啊？點保持啊？就係讀律法，當律法話俾我哋聽邊啲唔合神心意咧，我哋快啲釘死佢啊！有冇例子啊？有啊，羅馬書8章嗰度啊。保羅就話啦：你們若順從肉體啊，必要死啊；若靠着聖靈治死身體嘅惡行啊，必要活着啊！睇唔睇到啊？咩叫靠着聖靈治死身體？聖靈就係提醒你讀律法咯，你明唔明啊？提醒你讀律法，話俾你聽。咁律法，你讀咗律法之後，你就明白哦。原來我做呢啲舊嘅行為係得罪神嘅，即係頭先我讀俾大家聽嗰啲舊人嘅行為啊，得罪神嘅。嗱，喺哥林多前書9章27節，保羅就話咁話俾我聽啊：我是攻克己身，叫身服我。睇唔睇㗎？保羅都有啲舊嘅行為纏繞佢㗎，咁佢點啊？攻克己身，叫身服我咯，即係控制佢咯。你明唔明啊？等於神對一個人，你要控制你啲舊思想、舊行為啊。恐怕我傳福音給別人啊，自己反被棄絕啊，因為你冇改你啲舊行為啊嘛。睇唔睇啊？你冇將你個舊人脫去啊嘛，穿上新人啊嘛。新人係乜嘢啊？就係憐憫、公義、慈愛、謙卑、信實啊嘛。神要我哋學噶嘛，喺邊度學到呢啲啊？喺聖經學到咯。你明唔明啊？嗱，睇唔睇到啊？所以我脫去舊人就係咁嘅意思啊。你明唔明啊？嗱，好啦，咁你講，咁我哋處理咗罪嘅問題咧，咁我哋就過一個聖潔嘅人生。聖潔人生咧就可以與神有相交啦。咁燔祭嚟講咧，就話俾我聽啦，因為我哋聖潔咗啦，我哋可以親近神啦。咁個神咧就希望要求佢嘅子民咧，就係將身體獻上當作活祭。呢個喺羅馬書12章咁講噶，就係個燔祭嘅背後嘅意思。全然獻上燔祭係燒晒佢噶嘛，將個禮神物燒晒佢噶嘛。好啦，當我哋全然獻俾神之後咧，咁我哋就要與神相交喎。咁點樣與神相交啊？咁我哋就要學習公義咯，所以就要讀聖經咯。一讀聖經嚟講咧，提摩太後書3章16節就咁講啦，聖經都是神所默示的，教導人學義啊。睇唔睇到啊？我哋能夠認識神嘅義係要喺聖經度學翻嚟噶，叫屬神嘅人得以完全啊。睇唔睇到啊？我哋與神相交就係喺神嗰度學到佢嘅義。我哋當有問題嗰陣時，祈禱話翻俾神聽，神要講俾我哋聽咧，就係透過聖經話俾我哋聽。大家要留意一樣，提摩太前書寫俾大家嗰陣時，新約聖經係未出世噶，所以佢話俾你聽嘅聖經係指舊約。
摩西嘅律法書同埋先知書。所以點解我提醒大家係要讀佢個律法咧？咁你讀咗之後，你明白神嘅心意之後，預備行各樣嘅善事啊，係咪得啊？嗱，呢度就話我哋要學習公義，同神相交就係學習公義，明白神嘅心意啊嘛。啊，好啦，咁啊，為什麼利未記呢本書係咁重要嘅咧？於是有人就問神啊，喺彌迦書6章6節就話：我朝見耶和華，在至高神面前跪拜，當獻什麼咧？豈可獻1歲的牛犢為燔祭嗎？啊，佢問啊。耶和華喜悅千千的牛的公羊，或是萬萬的油河嗎？我豈可為自己的罪過獻我長子嗎？為我心中的罪惡獻我身所出的嗎？睇唔睇啊？呢個人問咗神好多個問題啊！究竟我應該獻啲乜嘢去親近神咧？我親近神應該點樣做啊？佢其實就話啊，咁神就話俾佢聽啦。喺彌迦書6章8節啊，世人啊，耶和華已指示你何為善。嗱，乜嘢叫善啊？即係乜嘢叫 good 啊？啊，他向你要什麼咧？嗱，何為善啊？頭先咪話俾你聽咯，教導人學義啊嘛。預備行各樣嘅善事啊嘛，而家神就話俾你聽啊，咩叫善啊？你睇下讀咗聖經之後要明白啊，唔係話你自己諗嘅善事啊，慘啊，嗰陣時就係咁神話俾你聽，喂，佢嘅善係咩啊？佢善係咩啊？你要行公義、好憐憫、存謙卑嘅心啊，睇唔睇啊？原來你喺生活上行嘅善事就係行公義、好憐憫啊，對神嚟講咧要存謙卑嘅心啊，與你的神同行啊，呢個就係神對佢子民嘅要求啊，亦都係嗰5個祭嘅背後嘅意思啊，你諗下，當神設立呢5個祭嗰陣時。喺利未記第10章就即刻發生一件悲劇啦。嗱，就係佢哋唔對神嘅話語唔小心，獻上凡火，於是亞倫嗰2個兒子即刻俾神擊殺。其實我哋今天我哋好多人對神嘅話語都係唔小心、唔留意、唔理啊。咁你諗下，你根本就唔係信耶穌啦。講到尾就係，所以喺耶穌嘅時代，馬太福音23章23節，耶穌就鬧當其時教會嘅領袖啊，指責佢哋啊。佢話：你們這假冒為善嘅文士同埋法利賽人有禍啦，因為你們將薄荷、茴香、芹菜獻上1/10。嗱，呢啲就係佢生活賺到嘅收入，即係嗰啲一般人，因為農耕嘅社會就係種呢啲出嚟嘅，獻咗1/10。即係話，今天嚟講，教會成日都揾我哋去獻我哋嘅收入嘅1/10。但係耶穌點話？律法上更重要嘅事啊，就係公義、憐憫、信實啊，反倒不行啊！請問我哋今天啲教會啊，有冇教大家律法咧？啲公義係喺邊度啊？律法上啊，聽唔聽？律法上啊嘅公義啊，要謹記啊，唔好自己作嘢啊！公義喺律法嗰度噶，憐憫亦都喺律法嗰度噶，信實亦都喺律法嗰度噶，呢3個都係律法嚟噶。更重要嘅嘢，更重要你當行啊！咁前面嗰1/10啊，那是不可不行噶，睇唔睇到啊？所以其實大家睇到啦，5個祭我已經講咗3個俾大家聽，就係原來教導大家點樣去親近神嘅。跟住仲有2個祭，一個叫做素祭。素祭咧喺農耕嘅社會咧，佢哋通常咧好辛苦去耕作，然後得到糊口嘅。咁換句話講，佢呢個係生活上嗰陣時點樣去活出神嘅旨意啊，與神同行啊，同埋點樣奠祭做到使神喜悅啊。因為嚟講咧，如果我哋唔讀聖經神嘅話語咧，我哋咧裝備就不足啦。因為嚟講咧，我哋要與神同行咧，係要打一個屬靈嘅爭戰啊！大家有冇諗過啊？因為點解啊？我哋喺邊度被救出嚟噶？喺仇敵撒旦嘅手中被救出嚟噶。你諗下，你逃離撒旦嘅攻擊啊？你諗下，撒旦會錫住你咩？咪不停咁去攻擊你，拖翻你入去佢個圈子度啊！揾到個子民去攻擊你。但係耶穌就話喺馬太福音28章19、20節就話：你們要去使萬民作我嘅門徒喎。咪即係又要走翻去撒旦嘅地方去搶人。所以點解耶穌救咗我哋之後，仍然留我哋喺呢個世界咧？就係幫手去尋找佢嘅門徒。但係佢班門徒已經係俾撒旦控制住咗㗎。你諗下，你走翻入撒旦嘅營地，嗰啲污穢嘅地方去搶佢嘅子民出嚟，佢唔打到你頭崩，你明唔明啊？所以嚟講，你就知道呢個屬靈嘅爭戰，我哋一定要明白點樣親近神，點樣跟住神。因為憑我哋嘅能力係唔夠撒旦打嘅，所以我哋一定要學識與神同行，讓神帶領我哋打呢場屬靈嘅爭戰。所以喺聖經以弗所書就話俾所有信咗耶穌嘅人，當我哋一信咗神之後咧，我哋就要穿起全部嘅軍裝去打屬靈嘅爭戰。大家要謹記，信咗耶穌係要打屬靈嘅爭戰。咁打屬靈嘅爭戰嚟講咧，我哋有2種嘅工具幫我哋。第一種咧就係防守性、防禦性嘅，有救恩嘅頭盔啦、信德嘅藤牌啦、平安嘅福音鞋啦、公義嘅護心鏡啦、真理束腰啦。咁攻擊性嘅有咩武器啊？就係聖靈嘅寶劍，就係神嘅道啊！睇唔睇得？我哋跟住聖靈去行噶嘛？聖靈嘅寶劍就係神嘅道嘛？神嘅道咩啊？神嘅律法咯，你明唔明啊？神嘅教訓咯，神嘅話語咯，神嘅提醒咯，你明唔明啊？話俾我聽邊啲應該做嘅，邊啲唔應該做嘅咯。撒旦就調轉啦，
神叫你做嗰啲，你又冇做啊！神叫你唔好做嗰啲，你又不停咁做啊！所以你咪又俾撒旦捉咗落地獄咯。咁但係當我哋有啲真係好難改㗎，咁搞唔掂點啊？時時禱告咯，所以提醒你咯。靠聖靈去幫助你打敗撒旦嘅攻擊咯。睇唔睇到啊？睇唔睇到啊？所以當我哋明白神嘅心意嗰陣時嚟講咧，喺約翰福音17章15節就話俾你聽啊，耶穌就為我哋代求啦。我不求你叫他們離開世界啊，睇唔睇到啊？因為世界敵人處處啊。當我哋被耶穌基督拯救出嚟咧，因為好多人未拯救噶嘛，未信耶穌噶嘛，咁佢全部都即刻變晒你嘅敵人啦，佢會圍毆你噶，攻擊你噶。所以佢就話：主求你保守他們脫離那惡者啊！睇唔睇到啊？當你讀咗聖經神嘅話語，明白耶穌信咗耶穌之後，你要睇到你身邊周圍嘅人未信耶穌嘅人，佢會用不同嘅形式去攻擊你噶。咁你要點樣去秉行神嘅公義啊？神嘅公義抵觸咗佢哋嘅利益嘅喎。所以提摩太後書3章12節就話俾你聽啊，不但如此，但凡立志在基督耶穌裏敬虔度日的，都要受逼迫啊！喂，咁我想請問大家啦，你信咗耶穌咁耐啊，有乜嘢逼迫你啊？如果你冇的話咧，你快啲思想下，你係咪真係信耶穌啊？你可能未信耶穌，仲係企喺撒旦嗰邊啊，所以你唔覺得有人逼迫你因為同佢死埋堆即係等於呢個人前邊成班都係揸晒刀啊、揸晒劍啊咁樣去打嘅，咁佢哋會覺得佢哋有問題咩？佢哋唔會㗎，因為佢係逼迫人㗎嘛。但係呢個你諗下，佢信咗耶穌之後學咗義啦，一學咗義之後發現，哇！又前面全部都係個敵人嚟嘅，你諗下佢就知道佢艱難啦，日子艱難啦。有咩艱難啊？咁耶穌就喺馬太福音16章6節就對我哋講啦：你們要謹慎啊，防備法利賽人和撒都該人嘅教啊！咁啲門徒都唔知啊，耶穌噏乜咁啊？於是耶穌話俾你聽啦，耶穌話俾你哋要防備法利賽人同埋撒都該人嘅教訓啊，因為佢兩班係宗教嘅人物嚟㗎，佢哋教訓佢啲咩啊？咪教訓聖經摩西嘅律法咯。喂，咁有問題咩？個問題就係佢哋假冒為善啦。你明啊？叫你做，佢又做啊，喺表面做啊，個內心冇改變冇做，個內心唔做，鬼詐，你又做多啲啦。佢又做，睇得啊。第二樣嘢咧，耶穌喺馬可福音8章15節又要囑咐佢哋，你要謹慎防備法利賽人同埋希律嘅教啊。嗱，頭先講咗法利賽人嘅教訓啦，就係佢假冒為善啊嘛。但係有希律喎，希律係統治者嚟㗎，係政治上喎，睇唔睇到啊？即係提醒佢啲子民啊，要防備宗教上嘅逼迫，同埋政治上嘅逼迫。所以當耶穌嚟到呢個世界嗰陣時，佢咪俾人捉咗去俾阿巡撫去審佢咯，去鞭打佢咯，肉體上受好多痛苦咯。彼拉多佢雖然打佢鞭打佢，但係佢揾唔到佢錯處，但係因為礙於啲民眾嘅要求，所以佢受好多痛苦咯。呢個就係政治上嘅逼迫咯。宗教上個人都嗰啲領袖都唔喜歡佢，諗盡方法去攻擊佢。宗教上嘅逼迫咯，你明唔明啊？話耶穌係異端咯，你明唔明啊？到阿保羅未信耶穌之前，佢咪一樣去逼迫神嘅子民咯，宗教上嘅逼迫咯。甚至佢帶埋權兵去捉嗰啲信耶穌嘅人落監獄，政治上嘅逼迫咯。好啦，到阿保羅轉咗身做咗耶穌嘅門徒之後，佢自己面對呢兩方面嘅逼迫，睇唔睇到啊？原來耶穌就係提醒佢啲子民，呢兩方面嘅教導都全部係迫害佢哋嘅。撒都該人嘅，頭先話咗俾你聽啦，法利賽人嘅假冒為善啊嘛，佢就話根據摩西律法講啊嘛，但係佢把口做，個心就假造假啊嘛，明唔明啊？但係撒都該人嘅問題邊度啊？撒都該人說沒有復活啊嘛，也沒有天使同埋魔鬼啊嘛，耶穌就話俾你聽啊嘛，啲錯誤嘅教導嚟㗎，聖經又話俾你聽噶嘛，有復活噶嘛，有天使有鬼魂噶嘛，咁你話乜都冇咁樣，你睇唔睇啊？嗱，錯誤嘅解說誤導人啊！嗱，呢啲宗教上嘅錯誤嘅解釋喺耶穌嘅時代已經好厲害嘅，所以點解耶穌嚟要將律法一一咁解釋咧？請問我哋今日嗰啲牧者、嗰啲老師有冇將神嘅律法一一咁解釋俾弟兄姊妹聽啊？你又話跟隨耶穌，耶穌解釋神嘅律法，你有冇解釋神嘅律法啊？所以要小心，否則我哋變咗假冒為善，你自己都蒙眼蒙眼啊！嗱，咁撒都該人嘅錯謬就喺信仰嗰陣時，睇唔睇到啊？信仰上嘅錯謬法利賽人嘅錯謬咧就係假面具口是心非，個口就好似我遵守律法，但係個心係假嘅。所以呢兩方面嘅教導，我哋要小心。喺今天亦都係好常見因為點解咧？大家睇睇呢個圖，好多人被吸引咗入教會，但係結果嚟講跌晒落地獄。點解啊？就係因為有呢啲咯唔係我講㗎。聖經馬太福音23章13節就咁講：你們借假冒為善嘅文士和法利賽人有禍了。你們正當人前把天國嘅門關上，因為佢揸住摩西嘅律法書㗎嘛，係咪啊？咁佢唔跟從咪關咗佢咯，係咪啊？自己不進去，
正要進去嘅人，正要跟住你要信神，要讀摩西嘅律法書嗰時，你唔使讀啊。我講乜你做乜就得啦。你又不容他們進去，跟住得。跟住再講得淺白啲話俾大家聽，喺馬太福音23章15節就咁話俾你聽啦。你們這假冒為善嘅文士和法利賽人有禍了，因為你們走遍洋海陸地，勾引一個人入教，既入了教，卻使他作地獄之子。聽唔聽到啊？嗱，講得好清楚，好直接啊！約翰福音18章35節，比拉多就問耶穌啦：你係咪猶太人嘅王啊？耶穌就話俾佢聽：係。但耶穌話啦：我嘅國不屬於這個世界嘅。大家要清楚，耶穌話：我的國不屬於這個世界，我的國若這個世界，我的臣僕必要爭戰，使我不至於被交給猶太人。主是我的國不屬於這個世界。睇唔睇到啊？耶穌成日都話俾我要打呢個屬靈嘅爭戰啊！佢國民要穿佢全副軍裝係要對抗撒旦嘅攻擊所以耶穌彼拉多就問耶穌啦：咁你係呢個王嗎？耶穌話係耶穌就回答說：你說我是王，我為此而生，也為此來到世界，特給真理作見證。凡屬真理的人就聽我的話。睇唔睇？為真理作見證啊！咩嘅真理作見證啊？即係話喺摩西嘅律法書記載耶穌嘅事情要應驗出嚟啊！你明唔明啊？所以咪就話點解律法唔夠得人，但係佢指去揾耶穌咧，就係咁講啦。因為喺律法度係預言咗耶穌係要成就呢個拯救嘅。所以彼拉多就問啦：真理是什麼啊？咁請問大家啦，真理是什麼啊？明唔明啊？嗱，我簡單話俾大家聽，真理就係神嘅恩典同埋憐憫，佢為我哋預備咗耶穌基督嘅救恩，使到我哋不至滅亡，反得永生。唔單止呢部分咯，仲有佢為我哋預備咗律法，使到我哋因信耶穌。當我哋在世為耶穌作見證呢啲時間嚟講咧，律法就幫我哋同世人分開出嚟。基督徒同未信耶穌嘅人有乜分別啊？就係有神嘅律法俾佢啊嘛。當人跟住神嘅律法去生活的話咧，人嘅行為就好似光咁樣照耀世人啊嘛。人哋睇到我哋嘅好行為就歸榮耀俾神啦。咩叫歸榮耀俾神啊？佢睇到好行為，佢就會信耶穌嘛，佢就會認罪悔改信耶穌嘛。咁我哋個行為點會好啊？跟住律法去生活咪好咯。所以真理係有兩個部分，一個部分就係耶穌基督嘅救恩，另一個部分就係神嘅律法，神嘅道，亦即係耶穌。耶穌係神嘅道嚟噶，呢個喺約翰福音1章噶。耶穌係道成肉身，住在我們中間咯。睇唔睇啊？耶穌係律法，係個道，佢個道話俾我哋聽，佢要上十字架救我哋條命啊！呢個就係真理啊！大家明唔明啊？簡單啲，真理就包兩樣嘢：耶穌基督嘅救恩同埋佢個律法。好啦，講咗咁多道理俾大家聽啦，咁而家耶穌咧就藉着麥子同埋稗子嘅故事，就話俾我哋聽我哋現今嘅情況啦。麥子同埋稗子呢兩個種係好接近嘅植物嚟嘅。咁麥子同稗子嘅分別嚟講咧，嗱，呢啲就係稗子，你睇到佢好多一束束嘅，但係麥子嚟講係一束好長嘅，睇唔睇到個分別啊？咁嚟講咧，大家種埋一齊咧，一齊好難分出嚟嘅。其實佢就話俾我哋聽，今天我哋喺現今嘅教會就係出現呢啲問題啦。耶穌嘅時代都出現呢啲問題㗎。咁你耶穌喺馬太福音13章24節就講咗個比喻啊，天國好像人撒種在田間，就即係神去撒種啦。咁仇敵嚟講咧，嗱，佢就撒咗麥子嘅種喺田間啦。咁仇敵咧就喺人哋瞓咗覺嗰陣時咧，佢就仇敵嚟咧就將啲稗子就撒喺麥子嗰度中間就撈埋一齊啦。咁神嘅僕人就醒覺喎，佢話咁啊點啊？咁我哋拔咗佢出嚟好唔好啊？咁樣，咁主人就話俾佢聽唔好拔，恐怕連啲麥子都拔埋出嚟，咁啊兩個死晒瓜晒咁留到幾時拔啊？容佢兩樣一齊成長，等到收割嘅時候，我就要對收割人說：先將稗子肉出來，捆成禾捆，留着燒；唯有麥子收在倉裏。嗱，原來麥子就係神嘅子民，稗子就係撒旦嘅子民。只係話俾我聽，喺耶穌嘅時代，聖殿係有好多麥子同埋稗子喺度嘅。喺今天教會有好多撒旦嘅兒女同埋神嘅兒女喺度嘅。咁但係嚟講咧，呢兩方面就好難分得明嘅。點解咩好難分得明啊？因為聖經話噶嘛，你死前悔改，你都係麥子噶嘛，你明唔明啊？佢雖然而家好強硬，但係我哋唔知佢幾時真係悔改噶嘛，你明唔明啊？所以如果而家一拔出嚟咧，就嗰啲麥子都瓜埋噶。咁神有恩典有憐憫，俾佢喺死前佢悔改咧，都由稗子變咗麥子嗱，即係話你喺死前真係聽得明神嘅話，要願意認罪悔改，跟住耶穌嘅教導去生活的話咧，你就變咗麥子噶啦。
咁喺馬太福音第13章39節啊，殺婢子嘅仇敵就係魔鬼，收割時候就係世界末了，收割嘅人就係天使。即係話睇唔睇到啊？呢度講得好清楚啦。喺你死前啊，咁你講咧，收割嘅時候，世界末日嘅時候，咁咩世界末日嘅時候幾時啊？一係就耶穌翻嚟嘅時候，一係就你去見耶穌嘅時候，睇唔睇到啊？所以點解我話俾大家聽啦？你死前你願意認罪悔改，跟住耶穌嘅教導去生活的話咧，你仍然都係麥子啊！所以如果而家喺過程之中一百的話咧，即係話你冇機會噶啦。係咪啊？耶穌用呢個麥子嘅同埋稗子嘅比喻，就係話俾我聽，今天嘅教會其實有好多稗子喺度嘅，稗子同麥子一齊成長，即係有好多撒旦嘅兒女嗰啲頭腦相信嗰啲冇行為嘅信同埋嗰啲死咗嘅死信嗰啲人神就希望佢喺佢離開世界之前到收割嘅時候佢能夠變為真係信耶穌嘅人，咁佢就得福啦。因為點解會有咁嘅情況出現啊？神喺聖經就話俾我聽使徒行傳20章29節，保羅就話啦：我知道我去以後，必有凶暴嘅豺狼進入你們中間睇唔睇到由外面進入嗰啲假教師嗰啲假傳道咪凶暴嘅豺狼咯甚至喺你哋中間喺你呢班人嘅中間使徒行傳20章3節就是你們中間也有人起來說悖謬的話，睇唔睇到其實好多人揸住本聖經講兩句跟住就講好多自己嘅說話，你話係咪悖謬你諗神提醒我哋有好多假教師、假導師、假先知喺我哋中間錯誤咁教導我哋，引導我哋咧入咗教會之後跌咗地獄，或者喺我哋中間興起一班人錯誤嘅觀念，一次得救永遠得救咁樣發酵咁樣，哎呀信啲耶穌搞掂晒啦唔使守律法睇唔睇呢啲錯誤嘅思想喺我哋中間說悖謬嘅話，咁你話係咪悖謬嘅話？跟住耶穌就唔客氣啦當末後嗰陣時，我哋個個都要見耶穌嗰陣時咧，馬太福音7章21節耶穌就咁講啦：凡稱呼我主啊主啊的人，不能都進天國睇唔睇到喺教會個個都話主啊主啊嘅人不能都進天國咁點可以進天國唯有遵行我父旨意的人才能進去聽唔睇到神話俾你遵行神嘅旨意神嘅咩旨意叫你遠避，叫你追求聖潔遠避淫行你明淫行又包括兩種一種係肉體嘅淫行一種係思想嘅錯誤拜偶像所以7章22節就話俾佢聽當那日必有許多人對我說：主啊主啊，我不是奉你嘅名傳道，好多傳道奉你嘅名傳道奉你嘅名趕鬼行一啲，奉你嘅名行好多異能添耶穌就話啦：我明明告訴他們說，我從來不認識你死唔死？如果你係咁嘅光景，你真係喊都無謂你們這作惡的人，離開我去吧。睇唔睇到所以嚟講，點解我哋要學識要與神建立個關係？呢個關係就係建基，原來就係建基喺利未記嗰5個祭嘅背後嘅思想，就話俾我哋聽。從舊約嚟講，人係喜歡用物件去獻祭嘅，所以神就藉着呢個獻祭。但係今天嚟講，我哋已經冇拖牛羊去獻祭噶啦嘛咁點做呢個祭咧？原來新約就好清楚就解俾我哋聽，呢5個祭嘅背後嘅意思就係咁樣與神建立關係，確保我哋行呢條天路係合乎神嘅心意。如果大家想更多了解神嘅教導、神嘅律例，可以上去我呢個天路歷程嘅分享個YouTube 嘅網址度有更多神嘅教導話俾大家聽，係幫助大家靈命成長嘅。我今日嘅分享係咁多。